好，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咁緊急咁錄呢條片咧，係因為網上面都好多傳言話，今年咧 DSE 中文科嘅實用文啦，係會出呢個宣戰書啦、恐嚇信啦，同埋最後通牒嘅等等嘅問題啦。咁我哋就想趁呢條片咧，同大家快速咁溫下呢個今年有機會出嘅三個實用文大熱嘅 topic 啦。咁我哋睇咗宣戰書先，因為就我哋而家當前嘅局勢咧，呢三本文書啦，都係喺呢個國際社會上最常被使用嘅一種文式同埋格式啦，所以今年出嘅機率係極有可能嘅。OK？咁我哋睇嘅先啦，宣戰書咁呢一篇咧就係我作㗎啦，當然就係由美國寫俾呢個伊朗嘅，係好似寫錯字係咁樣。咁究竟一個好嘅宣戰書應該點咧？咁就當然要有呢個字啦，係咪？係，我哋係要有一個明確嘅對象啦。咁一二三四，喺呢度有四點嘅第一段啦。第一段就係個導火線係咩咧？咁我哋見到啦，多年來我國啦，咁呢度要樹立威嚴啦。OK，咁就話我哋為咗維持呢個國際秩序啦，咁我哋就已經實行咗好多制裁啦。但係咧，我哋好想希望去談判，但係你哋就一直唔肯談判，一意孤行，就多次違反國際協議，就係呢個導火線咧。所以我哋今日就要打你啦，因為你不斷打我哋，咁我哋就要打返你啦。OK，咁嗱呢個我哋標題咧就唔好寫落去，呢個係我為咗方便大家知道每一段做緊啲嘢。咁講完導火線啦，咁我哋當然開戰都係有個原因㗎嘛，係咪？就係壓死駱駝嘅最後一根稻草啊，the last straw 啊，呢個係因為你針對我哋嘅外事館直接發動軍事挑釁，我係覺得但係我係糟糕啊，我哋，所以我哋要正式採取必要嘅軍事行動，就係我正式要打你啦，呢個 the last straw。咁我係打人還打人啊，我哋係打佢嘅國家，就唔係打佢哋民眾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要必須同伊朗嘅人民講，我哋淨係針對佢政權武裝咯，即係嗰個咩伊斯蘭教革命衛軍嗰個嘅嘢啦。就我哋唔係打啲愛好和平嘅伊朗先啊，我哋係愛佢哋嘅。OK，咁我哋就希望我哋唔好誤傷平民啦，因為呢個係違反國際法嘅嘢啦。咁我哋記住考試嘅時候都要記住返國際法啊，就係唔可以打平民，同埋唔可以打人哋嗰啲咩教育設施啊、醫療中心嗰啲嘅嘢啦。咁我哋就話我哋要戴翻個頭盔俾自己，就話我哋淨係打佢哋嘅武裝同埋軍事設施，係咪可能偷埋嗰啲 uranium 走嗰啲啊？OK，咁你哋可以 further elaborate 啦。呢度係要做一個拓展嘅。咁我哋打仗啊嘛，打仗最緊要有士氣啦，堅定立場。我會採取雷霆手段，已經整裝待發，你哋受死啦！等你，我一定會贏你啊！正義或許有時到，但絕不會缺席。呢個係金句，呢個係金句，大家記住，好重要，一定要喺每一個宣戰書都寫。望骨嗱，如果我哋最後嘅周旋咧，就係你停止抵抗，咁我哋就係有得傾嘅，以免生靈塗炭。OK，咁美國總統個簽名咧，即係可能你嗰陣時考嘅係允衡啦，誒、一心啦，特朗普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最簡單嘅一個宣戰書啦。咁同學就緊記住啲格式啦。呢個標題唔寫都冇乜所謂，我係方便大家去教你，我先列個標題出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一個啦，就係我哋嘅恐嚇信啦。
咁其實咧話明恐嚇信咧，咁其實都唔可以話係恐嚇嘅。咁我個人更加認為恐嚇信其實係一封警告信，或者係一個最後通牒啦。即係美國特朗普咧不斷話嗰個咩禮拜三係最後期限啦，最後通牒啦，即係話我已經宣完戰啦，但係你仲係咁喎，咁我係設立一個最後嘅期限俾你啦，就話你真係唔改咧，我就真係要打你啦。再申明多次個立場先啦，就係話我真係好唔中意你最近做嘅嘢，OK？如果你繼續無視國際準則，挑戰我方底線，就一定會打你啦，OK？最後通牒啊，真係未打交嘅，而家係準備打仗，OK？好啦，第二個啦，咁嗱，我哋申明完個立場之後，咁我哋都要講翻啲事實㗎嘛，係咪？或者有咩證據啊？嗱，咁我哋其實咧啲證據就喺個資料會俾大家啦，咁就係抄資料啦，呢度要就係話，哦，你提煉高純度濃縮鈾，今日真係想打我咯，係咪？即係你想要核武核彈啊嘛？你可以 further elaborate 少少啦。咁嗱，你不斷打我啊嘛，咁我啲船爆咗，咁我梗係知啦，係咪？咁呢個都係一個證據嚟㗎嘛。咁我而家就證據確鑿啦。如果你再嚟咧，我就一定會打我啦，因為你打我先嘅，係咪人不犯我不犯人 friend 啦？呢度係。咁跟住咧，恐嚇啊嘛，頭先講咗恐嚇你啦。咁點樣恐嚇你啊？我好勁，你絕對打唔過我。我有咩咁勁啊？我有核彈，我有導彈，我啲高科技，咩隱形戰機、精準導彈、電子戰步都高科技。咁我已經全面進入戒備狀態，真係即將部署。我哋唔求戰啦，但係我哋都唔畏懼戰鬥，畏懼戰鬥。咁如果你繼續打落去咧，你有糟過，因為我啲武器一定係先進過你幾千萬倍嘅，OK？好啦，下一個限期要求，頭先講咗啦，係一個最後通牒啦。咁最後通牒即係未打交，即係一切都係有逆轉嘅。咁就話你只要應承到我喺48個鐘內停止一切鈾濃縮核活動咧，同埋接受國際原子能源嘅無限制核查咧，我就唔打你啦。同埋要撤回武裝啦，即係唔可以再幫嗰啲咩胡塞武裝啲 friend 嗰啲啦。咁如果你達成到呢個條件咧，咁我就係唔打你嘅。但係如果你達成唔到呢個條件，或者48個鐘裏邊做唔到呢啲嘢嘅話咧，咁我就覺得你係喺度選擇主動去作出一個衝突啦，即係你唔反對就真係 yes 咗咁樣啦。咁我哋就會戴翻個頭盔啦，由自己承擔啦，因為我哋會打你㗎啦。咁個美國總統都係允行啦，就係睇翻你考試想寫咩，允行啦，一心啦，念慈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大概咧呢兩封咧就係我哋嘅2026年 DSE 實用文咧係大熱嘅文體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咩想關於格式仲有啲嘢想問或者其他問題咧，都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聽咧，我係會盡力去解答大家嘅問題嘅。好啦，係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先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考到理想嘅成績，拜拜。